我哋準備出發去行自殺崖，而家想上山路去澤山道出發。哇！咁快就要表演跨欄啦！呢度就係德望啦。我哋嘅團友啊，呢度有我啦。我哋喺呢個馬鞍山郊遊公園度上。我哋喺伶人引脊。伶人左脊上去呢個大石鼓，下邊就係牛池灣。你中意啦。呢個就係啟德體育園，可以坐6萬人嘅。我哋而家喺山上面。行過啲嗰邊影就正。好咧，焗住啲聲咧。咩啊？呢度擒上去。呢度沿路。都唔係咁易行噶，係咁擒上去都幾攰下。嗱，呢度就係大石鼓啦。我哋遇到另一班人8個人，加埋我哋9個人。大石鼓。呢度就係大石鼓啦。大石鼓。呢度就係頭先嗰個大石鼓啦。我哋而家沿路鵝肚棧道行去一樹洞啦。肚棧道上面落緊嚟，呢條路都好難行下噶，要擒石啊，排緊隊擒石。呢度係鵝肚脊，一樹洞啦，下邊有個人喺度，上面有人喺度做武術指導，我哋啲團友喺後邊。往上啲，佢唔可以掉。行完呢個一樹洞之後，繼續行呢個鵝肚山脊，繼續前進。斜滑梯落啊！呢度。斜滑梯。認住呢隻鷹。呢度就係西九文化中心呢度。頭先我好啲啊！我哋騎住佢啊！應承，跟住我哋呢班朋友啦。我就要返工啊！聽日呢條就係鵝肚棧道啦。我哋頭先喺對面行過嚟嘅。呢度咧就要不斷咁擒過去。好啦，好刺激咁要擒上去啦。咦，對面係獅子山喎，見唔見到啊？獅子山啊，下邊就係西九啊，定係東九啊？唔知啦。我哋而家行去自殺崖，路呢就叫做日落脊。上次我哋就行喺呢度下邊上嚟，係咁擒上嚟啦。而家頭先我哋喺呢度出嚟，跟住而家繼續上山，上去自殺崖度啦。喺呢個日落脊上緊嚟啦，呢度就係鷹嘴石啦，前面嗰個鷹嘴石。呢度先係啱啱我嘴喎。影晒成個身喎。嚇？係啊，鷹嘴石。鸚鵡嘴石喎，叫鸚鵡嘴石。等一陣就會繼續行上去啦。唔係啊，幾得意㗎呢度。9個團友加埋我。呢度就係鷹嘴石啦，我哋嘅領隊幾咁百厭。放過嚟。係啊！呢度就係自殺崖啦，自殺崖啦，到咗啦。又瞓覺。我哋班團友離開呢個自殺崖啦，跟住呢就會上返山。呢度就係上返山啦。好啦，喺下邊行上嚟。繼續行上去。我哋走啦，係咪啊？衝向天線。好啦，咁就行咗幾百級樓梯啦。冇幾百級啊！就開始喺呢度落山啦，離開呢個天線陣啦。山頂滑落嚟，極速。呢條叫做百花林啊！百花林落山幾快就行到馬路，今次真係好快啊！
呢度就係百花林啦，喺呢度上落嚟嘅頭，離開個百花林，我哋就一路落山啦。差唔多今日就行程就差唔多完啦。呢度都係馬鞍山郊野公園。我哋嘅團友要參觀呢個飛鵝山11號嘅豪宅。我哋喺彩雲村落去食下午茶。